你話你係第一次去外國開演唱會，其實我好耐之前我去過加拿大開過一次演唱會嘅，但係好耐啦，嗰陣時真係好耐，感覺應該好大分別。好大分別。即係以前開演唱會唔知自己做緊咩㗎，我即係今次係知道嘅。黐㗎今次。你知唔知我哋今日做咩先？超下傾下偈，吹下水。絕對唔係食下嘢，絕對唔係。喂，有啲咩 task 啊？揭你嘅瘡疤。超邊似有瘡疤揭嘅啫。不過講真，佢真係好癲，即係我有好少做訪問咧，個 artist 係會自己孭住背囊。啲同事話：，使幫係咩啊？唔使啊，唔使。造型嚟㗎嘛。仲有嘅。我真係想問佢。你遲到啊？唔係啊，有一樣嘢同倫敦好似嘅，係就係女人，因為倫敦嘅交通同呢個女人嘅心一樣，係點咧？捉摸唔到。你有冇共鳴啊？呢樣嘢少少啊，倫敦嘅交通我唔知啊，女人嘅心有陣時係難捉摸啲嘅。有陣時啫咩？除咗你新識嘅，如果你識咗好耐嗰啲，其實又易啲捉摸，你已經估到佢個套路個思維係點樣。咁即係你係幸福啫。即係到而家都仲未估到。我本身唔明啊，點解陳柏宇有咁多fans 嘅？我都唔明。我真係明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因為你啊好真摯啊，係你講嘅嘢啊，你同佢哋嘅一個坦誠啊，係好近啊。冇乜鋪排啊嘛，唔知喎，即係可能你啱啱出道嘅時候，你會想好似大體啲咁樣，想 artist 啲咁樣喺台上面講嘢嘅時候嘅嗰啲套路，你會有少少覺得好似呢個先至係即係合理嘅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即係喺 real life 嘅 conversation 裏面唔係咁噶嘛。其實有好多即時嘅思考啊，又唔係所有嘢都好似好 planned。我自己係中意咁樣咯。但係你係要去到有而家呢個位咧，公司先俾噶嘛，照計。唔係㗎，而家出道嗰啲中意講咩啊，好巴閉啊！嗱，我唔知觀眾有冇睇過香港嘅演唱會，因為咧小弟都有做過一兩個香港嘅演唱會，即係做幕後啊。香港嘅演唱會 run down咧，一定會有一 part 叫做 encore。而我一做過嘅時候咧，我就知道，唉，唔使走住啊，假㗎呢個。經常都係預咗個 encore 位，但係佢喺演唱會入邊就話：嗱，好啦，我哋咧呢個咧唔要呢個 encore 位啦，咁樣。點解我要扮入去？你哋要扮，我要聽得多啲啊！咁我想你聽到，唔使早準備好嘅，因為見到你攞晒出嚟唱咯，唱完就開燈走咯。我中意傾偈啊嘛，唔係做訪問都係㗎，做訪問佢哋成日都會問有啲咩係唔問得㗎咁樣。我覺得呢樣嘢係有少少ridiculous 嘅。咁究竟個訪問係即係有幾多嘢係 plan， 即係唔好話 plan 啦，個設計嘅成分係多過即係你唔可以揾到好多 honesty 喺裏邊咁咯，好似如果呢個世界個個都好似你咁樣諗啊，呢個世界就冇咁多問題㗎啦，冇咁多誤解啊。係啊，真係唔可能㗎，因為你就算真人問咗佢有乜嘢唔問得啊，冇嘢唔問得㗎。黐線㗎，佢經理人都會話有啲嘢唔問得㗎。你點睇嗰啲人攞3跛㗎？唉，都係份工嚟嘅啫，即係咁佢都有份工啫。係，即係佢都有佢自己嘅故仔。可能佢好慘咧，可能佢攞唔到呢個3跛嘅時候，佢喺後邊俾人嚼緊咧。哇！你咁樣諗嘢，你真係其實又係可以 key 一個聖人嘅光喺你後邊㗎。你試下望住呢部機睇喺度笑一笑，我 key 啲光喺你後邊啦。嗱，地鐵站就喺嗰度啦。咁我哋咧就不如就坐1-2個站就去揾咗個嘢食啊嘛。 1-2個站不如行啦，做緊運動啦。你係明星嚟㗎，你知唔知你係明星嚟㗎？你係明星，我坐地鐵已經好過分㗎啦。喂，原來係好近你表演嘅場地喎。今集遠距離觀察人類學，就睇下 Jason 係咪真係咁 nice， 作為一個 artist 完全冇架子咧。我哋日日都喺呢度食早餐嘅。係咩？不如去你嗰間啦。有間即係日本嘅。如果係我就過。但我想就係如果我哋話我哋冇安排下一個拍攝場地喺邊 ，Jason 會有咩反應咧？去英國食日本嘢。服唔服咯？你有冇拍過一啲嘢係咁安排得咁差？嗱，你咁樣講又唔得。
安排差都好多㗎。唔係我冇乜所謂嘅，真係冇乜所謂，有冇安排都冇乜所謂。的而且確 ，Jason 係一個好隨和，同埋真係拎個心出嚟同你傾偈嘅人。呢一個訪問好珍貴。我好少睇訪問問題㗎，因為我覺得睇訪問問題太有準備咧，好冇咗個 authenticity。所以我咪真係叫你去做真人 show，真係有機會一定要做，你係一定係做得好好嘅。但我要有一個好嘅 partner 咯，即係我要有個 partner 同我一齊吹。我自己一個人講唔到嘢㗎。唔通就係我？你見過啊？有機會啊！你當同個 cameraman 傾偈啦，跟住嗰個效果你一定係做到，因為你同啲觀眾都係咁樣啫嘛。啊啱啊！啱啊！呢個係個新嘅 mindset， 唔係諗我喺台上面點樣講啲嘢俾觀眾聽，係我喺台上面自己同自己傾偈。我想問咧啲好行嘅問題，但係我都好想知，你係幾時知道自己中意唱歌？啊唔係啊，我想問幾時確認自己係適合做呢一行㗎？我唔適合做一個表演者。嚇！我不嬲，我係冇一個天生嘅表演欲㗎。咁你係做緊咩嘅咧？喺度？我係唱歌㗎咋。咁唱歌咪即係表現咯。即係譬如話，你琴日見到我喺台上面嘅時候咧，我咪成日周圍行嚟行去啊，間唔時係坐，間唔時係企啊，擺個嘢喺我隔離咁樣，即係冇乜，真係冇乜 showmanship 嘅。即係如果你幻想我呢一件事擺上去紅館嗰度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感覺上係一件好似唔可能發生嘅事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咁 which 同一晚就真係嘅，我自己企到上去紅館嘅時候咧，都有一種有一種壓力係，我覺得我係好似係要演咯，而係令到我有唔自然嘅感覺。你話你一有壓力就開始手心冒汗啊、胃痛啊，不嬲都係咁樣嘅，真係。係唱歌先係咁嘅咋，我現實生活當中好少呢啲咁嘅壓力㗎。即係你咁親民啊，我覺得係呢4-5年開始大咗嘛個人，同埋我諗我以前唔夠紅啫，即係我呢幾年係人氣係好過再之前㗎嘛。喺成個演藝嘅生涯，你覺得而家係算係最紅？唔係，梗唔係啦。即係開頭嘅時候最紅。早幾年前紅啲。即係你都幾夠膽講自己嘅嘢啊！你 OK， 即係你會覺得為咗保持一個形象而唔講一啲嘢，反而係合理，即係反而係應份嘅。唔係佢 image 點會係應該係虛構出嚟嘅啫？如果虛構出嚟嘅就話使乜你嘅存在啫？你個個都可以做到虛構出嚟嘅嘢㗎啦。嗱，呢啲真係癲㗎，佢真係咁樣諗㗎，佢唔係講笑嚇。有啲苦啊！好喎，多謝。情陷有多壞，手中緊一些事，我現時自己肯過一個。都有好多好熱門嘅歌啊！你由一開始嘅情歌到而家嘅歌。哦，我覺得其中一樣嘢係可以幫到手嘅，就係當如果你嘅音樂同你個personality 同你幕前嘅persona 係吻合嘅時候係好啲嘅。我就咁睇啲歌嘅時候，會覺得我同緊你一齊成長。即係情歌其實係唔啱我唱嘅咯，所以最開頭嘅時候個歌曲同埋性格係唔成正比咯。即係若然你會覺得陳柏宇係一個本身唔係好出聲嘅人，我以前都係好多人講嘅。以前都係一個死靚 can 咁嘅啫。咁但係從來都冇話好靜態嘅，從來都冇好鄰家男孩嘅，唔係嗰啲嚟嘅。咁所以嗰個歌曲同埋個性格係唔成正比咯。但係而家就因為大家開始已經成正比啲啦，成正比啦，開始嚟緊，因為經歷啊嘛，你有過程啊嘛，大佬。我哋頭先換咗片，唔使喊㗎。咁我覺得你教小朋友都應該好好喎，盡力咯，唔會太差㗎。希望啊！即係我都覺得身教係最緊要嘅。唉，冇錯，我正想講，因為你冇，其實你點教都冇用嘅，身教嘅最後都係，因為佢見到你係咁樣做人咧，佢就咁樣做人咯。同埋最慘係咧，如果咧你唔係身教，你講有講一套，做有做嘅一套咧，其實你 feed 緊俾你嘅小朋友嘅 message 咧係更加 mess up 咯。佢未必講，未必通，但係佢一定唔會跟足晒咯，因為佢唔明。你咁講又即係你都做唔到。唔係同埋都跟唔足係合理㗎，因為你都冇跟，係咪先？即係作為家長我都唔跟嘅。係。咁佢都係佢講啫嘛。嗱，而家趁冇人喺度問你先，有冇大唔大壓力咧？做爸爸？大力。有咩壓力啊？個壓力係嚟自究竟點樣先至可以最有效咁樣去
講到你想講嘅 message。你成日都好似要等一啲 timing 啊，同埋你要其實唔係話今日佢做咗一樣嘢，然之後我同你講，然之後你以後就會記得呢一個 lesson。其實唔係咁樣噶嘛，現實生活係咪先？即係睇戲就成日都係咁啦。我就算同你講一番説話，你要去明白同埋去即係去活用嗰一番説話係要 it takes time，同埋時間去 understand， 即係 truly understand 個 meaning behind 嗰個教育咯。工作同埋湊小朋友好難平衡噶嘛。唔使平衡㗎，佢自己 self balancing 嘅喎。咁我真係 balance 唔到喎。你點樣為之 balance？即係例如你今日拍下嘢，突然之間，喂，要翻去幫手啦咁樣，即係個時間上面你要照顧小朋友啦，咁你又要工作啦，你要 balance 啊嘛，因為人生未。你有冇一次試過 balance 唔到而出事啊？成日都試咯。出咗事之後點啊？出事之後咪冇事咯。咪咯。咁有咩問題啊？咁你 expect 你嘅生活係長期都順嘅、如意嘅，即係所有嘢都係唔需要犯錯嘅，咁先至係好啊！梗唔係啦，你梗係要有經歷㗎啦，個人。冇錯啦。人係要經歷㗎，人係要犯錯嘅，知唔知啊？一定要犯錯，你唔犯錯，你點知咩係啱啊？係真。無言的親侵襲我心，仍寧願親口講你累得很。話你咧呢個而家呢一刻啊，係你嗰個人啊，唔係講你紅唔紅嗰個高峰，係你嗰個唱歌技巧嘅高峰。你話你而家係暫時係叫能力最高嘅一個位，係最做到自己想做嘅嘢。最近做到自己想做嘅嘢，其實好容易睇啊！你聽翻我 Speechless 嗰個演唱會啦，香港 Speechless 個演唱會，同埋我哋上次 Manchester 嗰場，因為有錄翻晒所有嘢噶嘛，我願意就咁將佢抌上網啊！即係成個 raw audio file 咁樣抌上網啊！即係好似 first take 咁啫嘛，即係你都係行埋去唱就係 first take 都仲有得 mix 啊！係呢個係淨係已經係 live 最 live 嘅最 raw 嘅 version 嚟㗎啦。你覺得係點解會去到得到呢個位？練習，我諗最多嘅時候咪每一日都練咯，每一日都練聲，唔係練歌喎，練聲喎。因為唱歌同埋聲音嘅能力係兩樣嘢嚟嘅喎。嗰個唱歌嘅技巧提升，跟住先至有權去犧牲嗰個唱歌技巧為藝術咯。咁你呢個睇法唔係一嚟就有噶嘛？係，你應該實係有一個位突然之間，我要研究下呢一樣嘢啊，唱歌技巧嘅嘢。但係就係喺忙嘅時候你唔會覺㗎，忙嘅時候你唔會覺得呢樣嘢係需要存在嘅，因為你個人你嗰陣時即係有係啦，工作又好多啦，又可能有好多人成日都會話俾你聽，哇好聽啊，即係唱得好聽啊，咁樣又成咁樣，好彩 Covid。令到工作量減少，咁有好多時間去 reflect upon 自己個事業同埋唱歌嘅能力，咁就揀一樣嘢，即係我咁去諗啊，究竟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嘅事業再進一步咧？其實冇乜好嘅答案啊！即係喺做咩類型嘅歌啊，或者點樣，或者應該做啲咩啊？係咪應該拍嘢啊？各樣那樣，冇一樣嘢係可以 guarantee 到 success 嘅。咁我唯一一樣嘢諗到嘅就係提升自己個基本嘅唱歌能力咯。咁高物論個事業嘅走向係點樣都好，我都有嘢係 improve 緊嘅咯。啊，冇人同你講嘅呢啲，自己得翻嚟嘅，自己諗翻嚟咯，唔使人同你講啦。你要明白你呢件事其實係好癲㗎，即係冇乜嘢做嘅時候，啊，點樣改善自己先？諗下呢個諗法嘅人啊，其實係唔係人人都係咁咯？有啲人喺冇嘢做嘅時候可以選擇就係消極啦，或者都係咁啦咁樣噶嘛。你嘅諗法就係諗下有啲乜嘢可以改變下咧，提升下自己咧。即係呢樣嘢係匪夷所思啊嘛，我覺得。所以其實低潮好緊要咯。梗係啦，係啊，即係你冇低潮，其實你冇呢個位。係啊，因為你啱啱你嗰時講啦，你一路高潮，你個人就真係一路高潮。收晒。因為你嘅高潮，你 feel 唔到原來自己有啲乜嘢係缺乏咗，同埋冇嘢 goes on forever。你低潮嘅時候唔會 last forever， 高潮嘅時候亦都唔會 last forever。哇！呢個其實真係咩方面都係咁樣應用咯，即係音樂事業又係啦，任何做人都係啊，真係陳柏宇無號，
高潮不會一世的。低潮也不會一世。喂，你啱啱話咧技巧嘛，唱歌人人都有一嚿咯，咁樣即係。係。咁我翻去練習，我目標就希望可以同你合唱咯。好簡單啫嘛。係啊，點做啊？語嘅啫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我要有技巧先同你唱㗎，我唔係而家唱㗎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其實我平時都會打開你啲歌自己同你合唱嘅，所以唔需要搞咁多嘢。我已經合唱過㗎啦，我哋已經喺我不知情嘅情況底下。係啊，我成日同你合唱㗎，不過你好少和應我啫嘛。咁我係唯一一個繼續唱㗎咋，你係咪成日都唱下唔唱啊？我記得啊。有啊，同埋我唱錯歌詞你都唔會錯咯。係啊，我唔會錯㗎。咁好多人都同你合唱過咁樣。係啊。咁我哋一齊繼續同陳慧儀合唱啦。